第二天時，今日啦，我哋就用土豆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簡單啲嘅，但係做出嚟呢真係超好食嘅一個涼拌菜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準備1到2隻新鮮嘅土豆啦。呢個土豆啊，喺廣東我哋就唔叫土豆嘅，我哋一般叫做馬鈴薯啦，或者係薯仔。呢道菜啦，我哋準備2隻土豆，如果係大隻啲嘅，1隻都基本上足夠晒噶啦，因為做出嚟呢都已經係好多噶啦。我哋先將個馬鈴薯簡單咁清洗下，然之後啦，再攞個瓜刨將佢嘅皮刨乾淨。刨咗皮之後，跟住我哋再將佢沖洗乾淨。下一步將佢進行改刀，我哋將個土豆改刀切成土豆絲，唔使切得太幼嘅，稍微粗啲。如果屋企有呢種擦絲器嘅，我哋直接攞佢嚟操作都更加之方便啲。具體粗細嘅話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 OK 嘅啦。如果呢個土豆絲啦切得太細條嘅，咁樣嘅話會影響佢爽脆口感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嘅，基本上咁樣嘅粗細就 OK 嘅啦。將呢個土豆絲切好咗之後，跟住啦，我哋就準備少許嘅紅蘿蔔。呢個紅蘿蔔啦，唔使好多嘅，準備少許搭配下就可以嘅啦。搭配少許嘅紅蘿蔔啦，咁樣做出嚟呢，佢嘅顏色同埋口感、營養會更加之豐富啲。我哋將個土豆絲同埋紅蘿蔔絲切好咗之後，跟住啦，將佢攞清水沖洗下。因為土豆絲嘅表面啦係有非常多嘅澱粉嘅，所以我哋攞清水將佢沖洗乾淨。經過沖洗乾淨之後啦，呢個土豆絲會變得更加之清爽啦，又爽脆啲嘅，咁樣做出嚟都會更加之好食啲嘅。我哋將個土豆絲撈散咗之後，跟住啦再將呢個水喉調細啲，將佢持續嘅沖水大概3到4個字左右。跟住我哋將佢先放開一邊，先唔好理佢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再準備啲其他嘅材料，先準備蒜頭啦，大概4粒左右。我哋先將佢攞刀拍開。跟住啦，再將佢改刀切成蒜蓉。呢個蒜頭啦，經過拍過之後呢，佢嘅蒜香味會更加之容易釋放出嚟嘅。將呢個蒜蓉切好咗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裝起嚟。下一步就準備少許嘅小葱，清洗乾淨之後，將佢切成大概2公分左右嘅小段。然之後呢，將佢單獨嘅裝起嚟備用。跟住啦，下一步就準備大概3到4棵嘅芫茜。呢個芫茜啦就係香菜啦，我哋都係同樣嘅，將佢切成大概2公分左右嘅小段就 OK。添加少許嘅芫茜啦，咁樣做出嚟會更加之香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下一步就準備幾個乾辣椒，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再攞剪刀將佢剪成長條。添加少許嘅乾辣椒，咁樣做出嚟有少許嘅香辣味。但係食起身呢就唔辣嘅，做出嚟會更加之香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我哋將呢個乾辣椒處理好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放開一邊備用。我哋將個土豆絲持續嘅沖水大概3個字左右，大家可以睇下嘅。而家嘅土豆絲變得比較清爽啲嘅，跟住啦，我哋將佢烘乾水分撈出嚟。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燒水，呢個水量可以稍微嘅多啲嘅。我哋開始啦，先將呢個湯水燒滾，然之後再添加適量嘅食鹽，增加呢個湯水嘅底味。跟住再將呢個土豆絲放入滾水入邊，將佢進行飛水一下。呢個土豆絲我哋一定要滾水落鑊，將佢快速嘅飛熟。土豆絲落咗鑊之後，我哋攞筷子嚟將佢不停咁進行攪動，等佢喺鑊頭入邊均勻嘅受熱。因為土豆絲呢比較細條啲，所以佢飛水嘅時間唔使好長嘅。滾水落鑊之後，全程開大火，將佢飛水分半鐘就基本上 OK 嘅啦。避免長時間嘅飛水造成土豆絲嘅過熟，咁樣做出嚟就唔夠爽脆嘅啦。我哋將呢個土豆絲飛水大概分半鐘之後，跟住即刻馬上烘乾水分撈出嚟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再將佢放入清水入邊，將佢過冷河。經過冷水嘅刺激之後啦，呢個土豆絲食起身會更加之清爽啲，更加之脆嫩啲嘅。我哋將個土豆絲簡單嘅浸泡過冷之後，跟住啦將佢即刻馬上烘乾水分撈起嚟，跟住啦再將佢放入大碗入邊。下一步再將處理好嘅乾辣椒同埋呢個蒜蓉加入嚟，跟住我哋再攞滾油淋一淋，激發出呢個蒜蓉啦同埋乾辣椒嘅香味。
下一步再將切好嘅蔥段同埋芫茜加入嚟，跟住開始調味。我哋先加入半殼仔嘅生抽，跟住再添加半殼仔嘅香草。下一步再添加適量嘅食鹽同埋少許嘅松茸鮮，最後再添加幾滴嘅麻油，增加香味就可以嘅啦。調咗味之後啦，我哋將佢輕輕咁撈勻，等入邊所有調料啦充分嘅化開。我哋將個土豆絲同埋調料完全咁撈勻咗之後就可以嘅啦。最後啦，我哋將佢擺落個碟就搞掂噶啦。咁樣做出嚟啊，呢個土豆絲酸爽又開胃，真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嘅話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